同學大家好，我係香港華仁書院嘅中文科科主任鄧淑儀老師。嚟緊就會考文憑試嘅中文科啦。喺我哋講溫習攻略之前，唔知道同學會有咩疑問呢？咁我哋仲有1個月就開考啦 DSE。咁我想問下老師咧，有啲咩方法去準備呢個考試咧？咁第一點咧就係可能咧喺嗰個學習嘅假期 study leave 嘅期間咧，同學咧可能會掛住咧淨係溫習你嘅選修科，咁但係咧就唔好忽略中文科嘅重要性喎。個關鍵嘅嗰1個月咧，希望咧同學咧繼續咧保持住咧嗰種學習嘅熱情啦、學習嘅心啦，每一天咧都抽啲時間咧出嚟咧係溫習翻中文科嘅。咁第二點咧就係咧我哋咧重睇翻咧一次咧我哋嘅模卷啦。我哋嘅測驗卷啦，睇下有啲咩概念咧，其實咧我哋咧一直以嚟咧都係錯嘅，咁我哋咧就及時訂正翻啦。有邊啲範文係屬於大熱嘅咧？我哋學生溫書嘅時候有啲咩可以注意咧？喺呢度咧就唔同大家講啲乜嘢熱門嘅範文啦，不過咧同學可以注意一點嘅，譬如上年咧出過嘅範文咧，我哋可以放輕鬆啲。老師咧梗係鼓勵咧大家12篇嘅範文咧都係盡量去溫習啦。咁咧但係咧有個 tips 俾大家嘅。咁就係咧，譬如話係論人、論孝、論君子啊、詩啊同埋詞嗰啲咧，我哋要盡量背熟。好多時咧喺呢一啲嘅文章當中咧，我哋都會考咧一啲嘅摘錄題嘅。咁另外咧你會發現咧甲部分咧課文問答嗰部分咧會有好多嘅短答啦，同埋選擇題嘅。呢啲短答同選擇題咧，我建議同學咧要盡量咧係啱晒。咁咧，另外咧就會有3至4題咧係長問答嘅題目嚟㗎。咁呢啲長問答嘅題目咧，大概會係4分1題，主要咧都係考咧大家呢個歸納能力啦，同埋咧掌握整課課文嘅能力㗎。咁所以咧就相信咧同學咧就要咧好好咁樣去熟讀呢一啲嘅文章啦。考生考卷2寫作能力嘅時候咧，有咩常錯嘅地方可以避免？我相信咧。同學都好熟悉啦，老師咧都一定會講啦，就係同學咧扣題嗰個意識咧就唔夠強。寫作咧會分開咧，有一啲嘅題目咧就係一啲嘅記描書嘅題目啦，有啲嘅題目咧就係議論文嘅題目。咁記描書嘅題目咧，往往咧同學咧就會唔着重咗一啲咧好關鍵性嘅題幹嘅字眼啊，咁反而咧就一立下眼咧嗰條題目咧覺得條題目係點咧，你就咧寫啲自己熟悉嘅話題，但係其實唔係咁嘅。我哋而家唔係創作，我哋係命題作文，題目嘅要求先至係最關鍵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喺嗰個取材上邊啦，有好多同學咧會覺得咧越天馬行空嘅取材啦，或者越感人嘅取材咧，都不離開咧譬如生離死別啦，但係其實未必㗎。好多時咧最優秀嘅取材咧，反而咧係同學嘅校園生活嘅取材咯。咁此外咧就係講到咧係議論文啦。咁議論文咧其實唔係話你越多例子咧就越好嘅，反而咧點樣先至會最好咧？係你要喺一個例子當中咧，去解釋嗰個例子點解會咧係配合到嗰條題目。所謂嘅釋例咧，如果釋例得圓足啦，釋例得詳細啦，反而先係最好嘅。嗱，以上咧就係鄧老師俾大家嘅少少嘅溫習嘅心得啦。咁喺度咧預祝咧同學咧係學業進步，前程似錦。